好啦，咁以下落嚟呢，就為大家介紹一啲手鐲嚇，手鐲系列。哇！你睇下呢個紫羅蘭嘅手鐲，你睇下佢膠膠潤潤嘅喎，膠膠潤潤嘅一個紫羅蘭，但有少少飄花。嗱，呢度有少少棉嘅，但係佢總體嚟講，我覺得呢一個呢係一個種水方面呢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隻手鐲嚇。佢唔係嗰種呢粗嘅紫羅蘭，呢個係幼嘅紫羅蘭。睇先，我放大少少嗱，呢頭你係幾乎係睇唔到佢有任何嘅結晶嘅。呢個紫羅蘭係一個底裝細膩嘅紫羅蘭啦，而且佢呢個呢尺寸呢，我覺得呢就符合大部分人嘅手圍。呢個呢就53.8嘅一個圓骨手鐲，圓骨手鐲嚟嘅。咁正圈嚟講呢，嗱，如果你係戴55、56都啱戴，因為圓形呢就會比較容易入啲嘅。佢嗰個直徑呢係10.5嘅。一個紫羅蘭圓骨手鐲嚇，呢一隻呢就戴上手呢非常有呢個貴氣嘅感覺啦，而且有一個知性美啊，女性嘅知性美啊，呢個你睇下佢幾靚。嗱，買手鐲呢，就買呢啲呢，我都係精選過㗎。係啊，就買呢啲就最好啦。冇種嗰啲呢，戴上手唔好睇㗎，有種戴上手先好睇㗎，係咪？你睇佢，而且亦都淡淡嘅紫色。呢一個呢54.5嘅一個圓骨手鐲，淺紫羅蘭色嘅309號，價錢10,500蚊。10,500蚊嚇，OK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都介紹一個呢，另外一個呢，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嘅，有特色嘅一個手鐲，推薦俾大家。呢個手鐲呢，你睇，哇，幾靚呢個！佢係有一個龍鳳雕刻嘅。龍鳳呈祥嘅，呢個係龍，呢個係鳳啊！呢啲如果係即係即係屋企邊個有人結婚啊咁樣送俾人就幾好啦。龍鳳呈祥嘅手鐲，嗱呢個。就咁自己戴呢，亦都代表咗家庭和睦咁嘅意思啦。佢呢個有一個好靚嘅色㗎嚇，呢個同埋呢，佢嗰個種水係非常之好啦。嗱，你睇呢啲全部都係綠色嘅，成隻都係滿綠嘅手鐲嚟㗎嚇。你睇手鐲呢，其實逢綠就一定貴嘅。佢呢一個整個都係色，而且佢又咁有特色，一個龍一個鳳係嘛？呢啲帶出去呢，絕對唔會揾到第二個一模一樣。無論顏色、種水、雕工嚟講呢，呢一隻手鐲呢，其實係即係只此一隻，唔會第二個會撞到一模一樣嘅。嗱，呢個尺寸呢，就內徑57.6㗎，呢個板寬呢，就11.5嘅。咁啊，而且佢個雕工亦都非常之好啦。我哋放大睇下嗰啲細節嗱，呢條龍。呢個龍鳳呈祥嘅一個手鐲嚇，睇返去呢個圈口係57.5嘅一個圈口，一個淺紫水潤嘅一隻手鐲嗱，你睇，佢帶有淺綠色嘅底色嘅。佢
佢呢一個呢，就310號啊，價錢呢就13600嘅，13600嘅一個龍鳳呈長手鐲。好啦，跟住就我首先介紹一啲我自己中意嘅款式俾大家。跟住落嚟呢一個，我覺得都係相當有特色嘅一個吊墜啊！特色，係咪好有特色呢？佢係帶黃翡嘅一個手鐲啦，嗱，半山半水嘅一個美景啊！呢一邊係白色，呢一邊呢就係黃色。係因為黃色佢係近一個皮殼，所以呢，佢咁樣係，所以好多時都係一個霧啊，一個薄薄一浸嘅黃。但係佢呢個黃呢，佢亦都去雕咗一啲呢啲梅花喺度嘅梅花手鐲。哇！你睇下幾靚呢啲。帶出去真係好唔同㗎。呢個我哋睇睇個尺寸呢，內徑係55.2嘅，一個板寬呢就係13.3，厚度呢就一個9mm 嘅一個手鐲。我覺得呢啲手鐲係你戴呢種手鐲，我覺得係緣分咯。我覺得呢啲。係嘛？呢啲咁有特色嘅手鐲，睇下有冇即係會唔會有緣？因為你話黃其實本身已經少㗎啦，咁而且呢，亦都雕咗花，我覺得令整個手鐲呢都好有特色，非常有特色嘅一隻手鐲嚇。佢呢一個呢，就編號311，價錢呢就係32000蚊嘅一個價錢。呢啲種水好好㗎，唔係嗰啲乾爭爭嗰啲貨嚟㗎。你睇下個底，你個底係嘛？呢個好水潤嘅一個手鐲。如果啱圈口嘅朋友，其實不妨收藏一個呢啲，我覺得幾靚。佢呢個黃呢係唔係好色俗嗰啲黃，係好明黃色嘅一個黃翡手鐲。